要做一個演出真係唔係咁簡單嘅，除咗喺台上面之外咧，台下要準備籌備啦、策劃啦、攞資金啦。今日嘅嘉賓咧，佢就係演藝學院舞蹈學院畢業嘅羅雪芬，佢幫咗好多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咧攞資金，甚至乎帶佢去外國演出添。我都準備好多嘢要問佢啊！Hello， 做 Gina。Hello， 你好。你好，我可以叫你師妹啊。係啊，師兄。歡迎晒。原來自演藝，原來你都係我嘅師妹，係直頭係演藝學院嘅舞蹈學院嘅師妹。係，我都係今日先知。好笑，我想講咧，即係佢係原來都唔係好知道我係讀跳舞嘅，以為我讀 drama 啊嘛。係，我以為你讀 drama。你知唔知我 APA 畢業先？我知，但係因為你口才太好啦，所以我以為你係 drama school 畢業。哦，因為我哋讀書嘅時候咧，身邊好多跳舞嘅同學仔咧，可能都係喐多過講啊嚇。係啊係啊，我都覺得自己喺演藝讀嘅時候咧，好似講嘢冇咁伶俐咁啊。係嘛？係啊係啊。我覺得我感受到，同埋我諗翻轉頭咧，都真係，因為嗰陣時我哋讀書嘅時候有好多唔同國籍嘅同學啦。係。跟住大家就好忙拉緊啦，係啊係啊係啊係。成身汗啦，攰到冇氣啦，係啊係。係嘛？所以我今日好多嘢要同你傾啊！其實而家呢個 moment 嘅你係做緊舞蹈嘅行政係嘛？係藝術行政嘅工作。藝術行政嘅工作，不如我哋又 back 翻去你讀 APA 畢業之後，其實你都有做dancer 嘅。係嚇，即係當時你係入團定係點樣啊？其實我嗰時就出嚟嘅時候就自由身嘅舞者咁樣咯，咁其實都唔係好長時間㗎咋，即係都係其實可能係少過1年。哦，其實係少過1年。不過嗰時真係咁啱就有一個機會俾我入一個舞團嗰度做一個行政嘅工作。咁同埋因為嗰時我係讀舞蹈教育啦，咁嗰一個行政嘅工作咧就係舞蹈教育嘅統籌。咁我就覺得不如試下啦，咁所以我就轉咗去做行政。因為當年你喺演藝學院讀嘅時候咧，你喺舞蹈學院裏面嘅 contemporary。即係當年我讀緊嘅時候咧，係叫 modern dance， 跟住後期就改咗名叫做 contemporary dance。係啦，當代舞。當代舞啦，咁讀當代舞嘅時候，亦都有分你主修乜嘢嘅，你就係讀教育嘅。係啦，除咗仲記唔記得嗰陣時，除咗有教育之外，仲有啲咩可以 take 㗎？可以揀編舞，係啦。咁但係演出就全部同學仔都一定要去鍛鍊㗎啦。想當年我係編舞嘅，係咁我就冇即係冇揀到教育啦。咁我啲同學仔都係讀教育啦。咁其實你做咗年零 dancer 之後，你就做行政，其實好 make sense 喎，因為你真係中意呢樣嘢，你真係中意做教育方面嘅嘢喎，係嘛？其實都係嘅，但係我回想起當年，其實我係有一個10年嘅大計嘅。哦，係啊。係啦，咁就係其實我想轉做行政咧，係為咗自己嘅，想開自己嘅一個團。係啦，就諗住畢咗業之後，你可能做2-3年嘅自由身舞者啦，跟住然之後可能我就會揾一個機會入一個團去學下做行政啦，即係了解下入面嘅運作係點，跟住然之後就可能需要再讀書學下點樣做行政，然之後出到嚟咧，咁我就可以開自己嘅團，做自己嘅創作之餘，亦都識運作自己嘅團。咁嗰陣時係有呢個大計。咁但係中段你因為有好多機會出現咗，改變咗你呢個大計。人算不如天算，人算不如天算。卒之你因為你又喺呢個業內咧，大家都覺得咦呢個真係 fit 馬嚟嘅喎，跟住就好多唔同嘅公司揾你招手啦。咁你除咗做舞蹈行政之外，你仲試過做啲乜嘢？其實我畢咗業之後咧，主要都係自由身做過一啲接過一啲舞蹈嘅工作啦。咁跟住然之後，除咗 full time 做藝術行政之外，都會即係放工之後咧，就幫下啲師兄師姐啊、師弟師妹咧，去幫佢哋策劃佢哋嘅演出。其實我覺得好緊要啊，我想講，因為咧好多我啲舊同學仔咧，即係特別係唔係讀education，亦都對
有好多讀跳舞嘅人，佢哋對行政咧係即係講極都唔明嘅，即係好需要阿 Georgina 嘅呢個角色嘅人出現，因為幫我哋去到做一啲行政方面嘅嘢。的而且確係，即係可能會有一啲師兄師姐啊，或者師弟師妹會走過嚟做 Gina，我真係好想做呢個演出，然之後但係我冇錢做，咁我就會話好啊，咁我哋一齊去 consolidate 你個諗法啦，然之後我幫你去入funding去揾錢，然之後一路幫你執行埋成個演出，咁呢個主要就係我而家嗰個角色咯。好緊要。做一個 show 冇錢，你話點做 show 啦，係嘛？但係你亦都係成就咗好多人嘅夢想，或者喺呢一個舞蹈藝術方面一路推動啦。咁你最近你做嘅嘢亦都有啲特別啦，即係唔係淨係做舞蹈藝術啦，你仲涉獵舞蹈以外嘅藝術啊嘛，係嘛？係啊，近排就有一個機會，就俾我再跳出舞蹈多一啲咯。咁就係而家喺法國5月藝術節嗰度做嘅。咁就主要做表演藝術嘅節目啦。所以除咗舞蹈之外，仲有音樂啦、戲劇啦、歌劇等等都係即係我需要負責嘅項目咯。係，因為雖然話5月，但係其實就唔係淨係5月嘅，即係一年裡面都好多唔同嘅嘢要做嘅咁。係啦。嗱喺香港你就做過好多唔同嘅角色啊範疇啦，但係其實你都有接觸海外嘅一啲即係舞團啊或者啲工作㗎嘛？係其實畢咗業之後咧，都幫咗唔少嘅，即係都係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咧，就去外國巡演嘅。咁其中有一次咧就特別啲，就唔係巡演，其實就係嗰陣時我就有幸咧，就係其實喺西九文化區嗰度返工嘅。OK。係啦，咁嗰時咧就為咗配合香港嘅舞蹈發展咧，我哋就帶咗一個代表團過去德國一個藝術市場。係啦，咁就有表演啦，有一個叫做攤位咁樣，即係其實你都比較難想像嘅，即係其實好似商業買賣咁嘅，即係你當喺會展有個 hall，然之後好多個 counter 喺度 sell 自己嘅商品。但係我想問你去到德國嗰度點樣 sell？ 即係不斷喺度跳舞，定係都好似平時 sell？ 喂，過嚟睇啦，過嚟我哋呢邊dancer 跳得好勁㗎咁。嗰個係一個專貨舞蹈嘅藝術市場嚟嘅，咁就唔同國家嘅人會有自己嘅攤位啦。咁其實都係各司自己嘅渾身解數啊。咁我哋就會即係點講咧？設計一啲系統俾人嚟同我哋去傾偈啊，約我哋傾偈啊。咁我哋都帶咗好似都有20幾個獨立嘅藝術家同埋舞團，咁就喺個攤位嗰度同唔同嘅主辦單位啊、藝術節去傾偈，去分享佢哋嘅藝術理念啊，咁嗰啲咯。我覺得咧，即係呢個過程一定係即係開闊咗好多眼界啦，同埋接觸到世界各地唔同嘅藝術家啦，或者同舞蹈有關嘅即係朋友啦。講翻演藝啦，其實讀演藝嘅時候都有啲咁嘅契機，我哋讀緊嘅時候都有機會係出 trip 表演或者有啲 performance 㗎嘛，係咪？係。我嗰時就自己主要係去過北京啦、上海啦、廣州，咁同期都有啲同學去過歐洲嘅，係啦。咁同埋另外就係我讀緊嘅時候都好好彩，就可以同本地嘅專業舞團有合作，同埋亦都有即係跳到去即係業界嘅嗰啲演出咯。係啊，即係我記得中間耐唔中係學校會話俾你聽，有個 performance 就唔係 APA 嘅，係業界嘅，咁就睇翻個別情況啦，可能啲堂唔撞啊，你就自己去 audition 啊咁樣。係啦，冇錯。我嗰時可能仲好彩啲啊，即係除咗係你自己可以去之外，其實係學校已經幫你準備咗啦，即係已經同出面嘅團體已經傾好咗，傾晒啦，係啦。你當翻學咁樣照翻，但係你就已經可以同業界嘅人去合作咯。咁正啊！你令我勾翻起我嗰陣時讀書嘅時候咧，有一次去日本咧，就係類似啲咁嘅 case 啊。咁嗰陣時即係同羅文啦，咁一齊去東京代表即係香港嘅藝術去表演，就係
我係學生嚟噶嘛，咁我就係跳舞啦，咁啊羅文係唱歌啦，咁我就唔係讀中國舞嘅，但係我當時就要跳孔子曰非禮勿視咁樣揸住啲線咁樣跳啦。咁我覺得讀緊 APA 嘅時候係好多好開心嘅回憶。你分享一兩件你讀緊 APA 嘅時候一啲開心事啊？我覺得係即係用深刻嚟形容啦。咁低年班啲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全部人都要一齊學一啲編創嘅。咁嗰一課咧，做編創嘅功課，咁老師咧就極度挑戰我哋。咁咧，我哋就係每一個人咧都要編創自己嘅作品啦，而自己嘅作品咧一定要有4個或者以上嘅舞者。OK。咁但係可想而知，其實我哋一班10幾個人，但係每一個人所以有10幾個作品。OK， 係。每一個作品都要有4個舞者。係啊。所以變咗我喺編自己嘅作品嘅同時，起碼都要跳5、6個作品，我同學嘅作品。係啊，係啊。係啦，但係呢一個功課係1個禮拜來交。哇！由零開始到交功課係1個禮拜。係啦，係啦。哇！真係〜我都記得有類似有啲咁嘅嘢，但係我嗰陣時就記得唔係1個禮拜。哇！咁都好大挑戰喎。係啊，係啊。咁除咗關於呢個 project 方面，學校嘅環境有冇邊啲令你好多回憶啊？仲有冇啲同學仔成日喺某啲嘅地方要瞓覺？因為我哋讀舞蹈嘅朋友係成日都好攰噶嘛。係啊，係啊。係咪你嗰個年代有冇成日喺 APA 瞓覺中間啲 break？有，走廊一定有啦。跟住然之後，其實更衣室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咁我哋嗰時係其實就唔係我哋嘅，應該係我哋嘅師兄師姐就已經有一個優良嘅傳統咧，就偷咗我哋平時練習嗰啲地氈，係啦，唔係偷嘅，佢攞嗰啲地氈翻去等你瞓得好啲，係啦，係啊，就攞咗入更衣室入面，係啊，好好，我諗我嗰個年代都有份造福人群噶啦，因為咧老師都知道我哋其實好攰啦，其實跳舞跳唔同類型嘅舞，中間嗰啲 break 位咧，我哋都要休息嘅，咁所以我諗唔使1分鐘就瞓着噶啦嘛。係啊，冇錯。係，所以APA 俾我哋嘅感覺都好似我哋另外一個家咁樣。絕對係。即係如果而家睇緊我哋呢個節目嘅朋友仔，佢哋都想去 APA 讀舞蹈嘅話，你有啲咩 tips 俾可能將來你嘅師弟師妹？我覺得其實你喺演藝學院期間，你專注同埋享受自己就 OK 啦。因為我自己都係咁樣走過嚟嘅，即係我都係傻傻地咁樣，唔係好知發生咩事咁樣入演藝學院，但係即係結果演藝學院嘅嗰幾年係我即係而家諗翻起都係最開心嘅年，係啊，因為真係好專注做你中意做嘅嘢，係做自己開心嘅嘢係最幸福嘅，冇錯。所以希望你可以繼續做你中意做嘅嘢，亦都希望睇我哋嘅朋友，你哋都可以向住你哋嘅夢想進發。多謝晒，下次見，拜拜。拜拜。